日我哋就揀咗由掃管笏村行到去大棠。咁首先我哋就去咗屯門集合，跟住就喺度揾小巴啦。揾到未啊？到咗村之後，我哋就見到一隻羊咯喎。咁我哋大家都忍唔住拎起晒手機同相機喺度影佢。等佢哋睇下啲路先。識行一定係企咗第一陣先。係咯。不過我懷疑係咪呢個位入去嘅？我驚跌機啊 ！reach 咗第一個 checkpoint， 應該係呢個位。我哋就一直往住呢個麥理浩徑上去嘅，咁其實我就覺得呢條 trail 就唔係真係太過難行啦，因為上去嘅時候都會遇到有好多樹蔭啊，俾你遮下同埋休息。行山咧，如果唔出嚟咧，見到啲絲帶咧，咪真係啱嘅，跟住啲絲帶嘅方向。其實今日行山呢，我就差唔多帶咗2 litre水咁多啦，因為始終係8月啊，咁上次行山呢，我又帶唔夠水，所以今次呢，就我覺得帶多咗咯，因為估唔到呢一條 trail 呢都好多樹蔭俾你遮下，所以唔使暴曬住咯。咁我就覺得，如果大家係想夏天啊、8月啊嗰陣時候去行山嘅話呢，咁呢條 trail 呢都 OK 嘅，因為佢有好多地方俾你唞啦，好多嚿石咁樣，同埋好多樹蔭嘅。成班龍友喺度。像在白雪覆